錢又出力啊！咁啊，我哋有上海啊張生，上海打嚟嘅張生，你好。你好。係，請講。咁多位。就關於上個禮拜三咧 Q 仔嘅節目咧就講到話五區公投對內地人嘅影響嘅。咁我就有個親身嘅經歷咧，就係話之前咧就同啲上海當地嘅朋友咧就食飯，咁佢就問我關於五區公投嗰陣時，佢話我會唔會去投票？咁因為我當時我就唔清楚佢嘅政見啊同埋個立場咧，咁我就善中街上身，就話唔知係咪喺香港嚇。咁後尾佢就證據啊呢個證據啊，善中街上身。咁佢就後尾佢就勸我係應該去投票嘅。因為佢話佢哋呢一生人想投都投唔到，我係應該好好珍惜我呢個權力。咁最難得叫你嘅嘅朋友有班民主黨有5位立法會議員就會去上海啊！你嗰啲上海朋友有機會見到佢哋同佢喺呢個世博嗰度同佢哋講聲啊！真係就係因為佢最後一句就令我最驚喜，就係話佢話如果見到佢認識嘅香港朋友咧，佢都會勸佢投票嘅。幾好咧！真係好感動，真係好感動。即係如果係講話呢個係民主運動嘅話咧，我覺得呢一句說話咧已經令到我覺得係成功咗噶啦。多謝你俾一個咁好嘅消息我哋。唔係新民主運動仍未成功，同志仍需努力。即係我哋唔知道幾時喺呢個內地即係可以進出幼苗或者係開花結果啦。可能10年後啊20年後，但係起碼我哋做咗第一步先咯。好。唔係，所以即係呢個新民主運動開始啟動到咧。即係我覺得係一個嘅唔容易嘅一個嘅發展咯，咁所以即係大家要珍惜即係呢一個嘅即係現時嗰個進度，亦都要珍惜即係日後嘅工作嘅成果咯。咁我哋一步一驚心都要逐步要小心去做咯。好多謝你，多謝你電話。OK，拜拜。好，咁我哋跟住聽一位嚴小姐嘅電話。嚴小姐你好。